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五香炸豆腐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小食。咁我哋嘅材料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就係2磚嘅板豆腐。我哋就放3湯匙嘅普通嘅麵粉啦，1湯匙嘅木薯粉，半茶匙嘅發粉，1茶匙嘅鹽，同埋1茶匙嘅五香粉。跟住我哋就係溝勻佢之後約莫就放1碗水咁啦。咁我哋就係咁樣溝勻佢，慢慢溝。你搞完之後你發覺佢好似水咁就啱噶啦。搞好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豆腐就將佢切啦，切到你中意嘅大細。我就比較中意切到好似一隻大麻雀咁樣嘅 size 啊。咁我哋就放落去浸，咩都唔使理噶啦，浸佢30分鐘。跟住我哋放啲油啦，燒到啲油真係要好滾嘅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啲豆腐就放落去炸。初放唔好放太多，因為我哋有麵粉啦同埋木薯粉浸過，咁好容易嗰啲豆腐會黐埋一嚿啊。所以你放落去嗰時候慢慢放，然後放咗去之後輕輕咁撥開佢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用啲粉去浸過嗰啲豆腐你發覺佢就唔會彈油嘅。你見到嘛？咁樣炸佢，你只要個油好滾，咁佢就會好快脆炸到佢金黃色噶啦。拎咗豆腐上嚟啦，過1分鐘咁上下，啲油就滾翻嘅時候我哋可以翻炸啦。今次炸就係將豆腐裏邊嘅水分完全就係炸晒出嚟。嗱，你望下顏色幾靚，你睇下啲所有嗰啲水氣啊、蒸氣啊，全部都炸晒出嚟。我哋整一個好普通嘅汁，就係用泰國嘅辣椒醬啦，加番茄醬，然後再加少少嘅芝麻，溝勻佢，咁就可以愛嚟點我哋嘅炸豆腐啦。咁樣炸出嚟嘅豆腐外面就脆卜卜，裏邊就係好滑㗎。咁容易煮嘅小食，大家都嚟試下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